我哋又落啦。原來下邊呢係買衫噶，呢度有二明星喎，仲有好多嘅衣服衫啊，嗰啲衫嚟係俾嗰啲着買衫嗰啲人睇嘅。我喺度個迷你少婦掛住嗰啲蘑菇，即係好似 Mario 咁樣，食完蘑菇會變細變大啊，一時時就會變成可以飛啊嗰啲啊。呢度周圍都係凳，一張兩張三張凳，上面又有四張，呢度有呢度仲有，哇！前面仲有好多張喎，真係俾人休息。不如呢度唔好叫商場，叫酒店啦。我哋而家就上去有得玩飛行啊，好緊張啊！我有次